好先，運都有埋。我嗰次講完關愛座，睇嚟我就嚟要坐翻去關愛座。你震你個反撞偷咗嗱，你個波細啲，佢個跑咪細啲咯。唔使嚟，咁好彩。菲利冇咁早到㗎喎。你上個禮拜見唔見菲利啊？係咩？理論上都係嘅，但係有時佢星期六可能要翻工㗎，有時。佢係以前啫，佢依家唔係。唔係佢以前係咁嘛。你你又知？咪落咗？唔係喎。咩啊？哦，人哋私人 locker 嚟㗎。你諗下，你攞個手攞住咗佢仲唔係私人 locker？飛嚟到啊！我咪喺度啦。冇計。冇啊！我唔想去打石膏嘛。咁你練咗，你一定要固定㗎啦。咁咪
點解會變咗係連腳趾尾？睇嚟我太重個人，應該隻腳眼都未到，隻腳趾尾已經變咗。屌你，唔好食咁多薯啦！所以琴晚就打個邊爐啫。喺我 group 度 send 埋曬嗰啲嘢出嚟。肥城咯，成日食嘢我去肥城咯。深水埗居嚟，唔係長沙灣飛嚟。佢真係嗌你飛嚟，唔好意思。傻咗喎 ，Kerry 近期。我覺得追王嗰頭佢自己都忍唔住。對面個哥仔好似傻咗咁樣。我都係傻啊！我諗係跳唔切啊！佢真係你反應唔切佢嗰下，一邊就咦係喎，完咗喎。